你想賺我封媒人利是呢，就唔該你勤力啲，幫我揾住好啲嘅人家先再 call 我啊！我好撚忙噶。又做咩啊？仆街嚟嘅，隻媒人婆年底衝業績話，為咗幫你揾好男人，鞋都行爛幾對啦，話我成日驗衫驗屎噶嘛，仆佢臭街佢。講嚟聽仔。昨晚發達成隻隻咁樣去見媒人婆口中所謂嘅審判話，我用咁多顏料嚟修飾我自己，佢隻仆街竟然污污歪歪，執都唔執或者自己隻閪樣出嚟見外話，咁就算啦係咪？以為個仆街神聖廣州人夠膽死踢住對拖鞋咁樣出嚟見外，諗住個仆街和港冚珍珠啦，估唔到人生第一次食飯仲要同人鬥智鬥勇坐足成個鐘，要外賣單就算啦，個仆街竟然仲講句出嚟嘅時候唔記得帶銀包啊！我先十分錯愕咁樣發現，原來個仆街清朝穿越過來嘅。跟住我頗為修養咁樣考牽強咁笑就係啦。嗰隻仆街竟然話我冧佢話，問我緊佢飯企撩磨噶嘛，簡直童心未盡，色心又起，係但我即刻脱出對膠踭鞋，跑跌仲快過劉翔。咁飯到屋企之後，第一時間肯定拉起佢噶啦。估唔到個仆街仲要同媒人婆 complain 愛啊！咁就心平氣和同隻閪婆解釋咩回事啦，諗住個仆街會幫我平反噶啦，係咪？而就個仆街講咩喎？女人人家青春係有限㗎，佢份人都算老實嘅，話晒家中獨子係心急咗啲啫㗎嘛，屋企就有層樓收租，啱嘅就禮金68000，叫我再考慮就滯㗎嘛，佢隻男嘅就可以原諒我㗎嘛。仆佢臭街，食完飯之後要埋單，光打錢仲精過耳。就算佢幾有10層樓話都唔關我事啦。佢隻咁嘅媒人婆隻閪婆為咗業績真係不擇手段，竟然想我夾硬啃落去，仲想學人 PUA 愛，仲話自己做足幾廿年媒人咯咁啊！真係阿啲職業操守㗎嘛，真係好 ridiculous 咯！我有咁閪恨㗎嘛〜